用光唔光啊？夠唔夠光？夠啦。定係差啲啊？拉開啲係咯，拉開啲陽光啲。會光啲啊？好勁嘅。你爬落個龜頭嗰時有幾次啊？跟住整爆，整到爆咩都冇所謂。隻龜見到佢啊，應該。係啊。佢係咪識游水啊？曱甴？唔知啊。會浸落去啊！會浸落去。咁望住個機先影到。我哋望住嗰度。啱啱好睇幾次啦，又再爬個龜頭，龜個頭咁擰嚟擰去。睇下先。佢想飛嘅咋？隻龜點解唔爬嘅？知道你喺度驚。差唔多冇啦，大影，仲有40幾。39。個電話30、29、28、27、28、22、20、19、27。我叫你開始影就影啦。宣近啲先講我要。佢爬緊上嚟。勁，好勁啊！超勁！我哋係虐待緊隻龜定曱甴咧？又爬落去嗰度。咦？唔係我走好多喎。真係頸頭又爬咗上個出度，你走啦今次。